呢2年，兩位我非常非常尊敬嘅老師咧都離開咗我哋，一位咧就陳祖紅老師，另外一位咧就周愛平老師。周愛平老師就教我點樣去欣賞中國近代嘅文學。陳祖紅老師咧，佢教我嗰陣咧，就其實係教幾何嘅，但係佢又唔係淨係教幾何，其實佢一路教幾何嗰啲原理嘅時候，一路同我哋講好多嗰啲希臘嗰陣時嗰啲哲學家、嗰啲數學家嗰啲古仔，令到我嗰個腦袋裏邊嗰個視野啊，突然之間大咗好多。而呢2位老師咧咁啱咧，都係中大畢業生，所以嗰陣時我已經差唔多已經有個心裏邊一樣，如果第日有機會讀大學咧，我一定要讀中大。咁我諗講呢啲，我諗最重要咧就係間學校咧，俾咗個好好嘅成長嘅環境我哋。學校俾我哋好大嘅自由，老師好多好嘅老師。如果學校咧佢喺一個好基層嘅社區嗰度，等我見到啊，點解我哋喺我哋嗰個球場，風樹喺球場外邊嗰度有露宿者咧？點解嘅咧？咁我會提到喺呢啲咁嘅社會問題咧，喺我腦裏邊咧孕育咗個問號出嚟。亦都嗰陣時咧就好多嗰啲山寨廠，我真係放學嗰陣咧，有時食晏晝嗰陣有時間咧，出去行下捐下，我仲望到嗰度仲有打鐵鋪啊，仲喺度吹玻璃啊。到我2年班中2暑假去做暑期工咧，咁啊學校剛開咗個打字班，Miss Low 教打字，我用同嗰個工廠喺個製衣廠，我做雜工，我同個老闆娘講，你可唔可以放1個鐘頭出去學打字咁樣？咁老闆娘放我出嚟，咁就因為隔2條街啫，咁即係成個成長嘅過程咯，可以咁講咧，係令到我同嗰個社會個關係係好密切。咁我覺得咧呢個咧係對我嚟講咧，喺一個細路仔嘅心靈嗰度咧，已經積累咗好多嘢。即係原來咧，我哋係可以為個社會做好多嘅工作。咁我呢個係一個好大嘅，即係我對即係聖芳仔一個好大嘅感恩。咁到我今次啦，做70週年校慶嘅即係嘅晚宴，咁校長同埋修士校監揾我翻去傾偈，想我做呢個籌委會嘅主席。咁我覺得我推唔到啊，都一定要做。咁喺呢度嚟講咧，我亦都好感覺到咧，呢個俾個機會我咧，就原來認識翻，原來我哋好多好多校友。有啲比我更加 senior， 有啲 junior 嗰啲，哇！原來社會裏邊咧，佢哋都係好多嘅貢獻，有好多醫生，有律師，大學嘅教授，甚至一位亦都係理工大學另外一位嘅副校長。咁令我感受到咧，其實原來間學校咁多年咧，嗰個對人才培育嘅積累，原來係好多嘅。咁所以我都好希望咧，各位校友繼續支持我哋母校，令到我哋嘅母校咧能夠繼續喺未來嘅時間咧，繼續培育到一代一代對個社會有貢獻、對有責任感嘅一啲嘅男人啊！因為我爸爸係比較早離世，我讀到中6嗰年佢過身，咁我仲有細佬妹，我係最大嗰個。咁雖然一個家庭咁大變故咧，但係因為我有一個公共房屋喺度住嘅時候，我唔需要擔心我居住，我媽媽可以繼續去做嘢，我哋都仲有一個好穩定嘅居住環境，所以我啲細佬妹個個嘅成長都相當唔錯，基本上到最後我都讀到大學，畢到業，讀到大學畢業都有一份好嘅工作，能夠為社會做到呢個貢獻。咁所以我一路都認為我一個基層嘅家庭嘅出身，喺公屋長大，喺一個唔係好一線嘅名校，小芳仔一個畢業生，我對呢個出生我係好有自豪感啊！另外一個退咗休之後我從事嘅工作咧就係房屋協會嘅工作。咁我初俾佢揾我入去喺個理事會嗰度做理事，收尾亦都做咗副主席。咁做咗6年副主席之後咧，
咁我就亦都開始由舊年9月開始咧，就擔任佢哋嘅即係個主席咁樣。咁其實我點解要做房屋協會咧？其實亦都係基層，我真係來自一個基層家庭，我亦都喺公共屋邨度長大。呢間學校所存在嘅一個咁嘅社區裏邊咧，都經歷過咁多年嘅活動。你知聖方濟細路仔個特點啊，就係放學唔會即刻翻屋企啊嘛，一日又喺學校踢波玩啊，一日又通街走啊嘛。咁喺呢個過程嗰度，其實真係令到我對嗰個一個咁複雜、咁豐富嘅一個社區咧，留落咗好多嘅印象。咁呢個亦都係令到我對最後選擇城市規劃呢個專業咧，做我嘅終身職業咧，一個好大嘅可以咁講一個啟發咗。咁當然另外一個對我一個好大嘅專業上一個成長咧，就係其實我就係參與個新機場嗰個嘅規劃工作，新機場啦，大嶼山新市鎮啦，北大嶼山高速公路啦，青馬橋啦，呢個機場鐵路啦，咁樣嘅規劃工作咧，我當時咧就係一個高級城市規劃師。好多嘢我係唔識嘅，但係咧就一路做一路學。我記得我入去做嗰陣咧，我個工作做一個助理城市規劃師，個名咧就好威啦，叫助理城市規劃師專業資訊 （Technical Information）。咁其實話個名好似好威，咁其實我係做乜嘢咧？其實我就聽電話，好多市民打電話嚟，喂，我喺我屋企個對面個地盤開緊山啊，做緊地盤，喂，呢個地盤做啲乜嘢嘢㗎？或者佢想買樓啦，對面嗰度附近嘅環境係點㗎咁樣？咁佢就好多時候咧就走嚟問。咁甚至有時佢哋遇到好多嘅問題，交通唔方便啊，等等咧，佢嚟到問我嗰陣咧，其實好多咧，原來佢都已經咧就問咗好多唔同嘅政府部門，到最後都攞唔到答案嚟問我。咁我當時俾咗自己一個，我自己定俾自己一個規矩咧，就係當呢個市民嚟問我嗰陣咧，我一定係佢哋最後一站，我一定會幫佢揾咗個答案。甚至揾咗佢應該邊一個人可以幫到佢，我先至咧即係完成我嘅工作。